我有客人咧係唔食蝦㗎，係唔係唔食蝦㗎，但係佢話咧佢真係平時唔食蝦，唔係特別中意食蝦，唔係特別中意食蝦，見到蝦係冇乜所謂咯，有就食，冇都唔會見到都未必會去搣嘅。但係因為呢一個美人蝦咧，佢一次可以食8大隻。睇下你阿媽隻手，我哋一隻蝦係咁大隻，絕對有睇頭。平時我哋喺九龍城買開咧係非常之貴嘅一盒，係非常之貴㗎。但係你睇下係咁大隻，跟住佢嘅蝦腸咧係白色，因為佢係咧沙地阿拉伯嗰度咧呢個呢個係美人蝦咧，佢係食微生物㗎。仲有喎，佢呢個頭係好多有膏㗎，個頭係有膏㗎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嗱，而家呢個啱啱你媽就搣咗頭，你見唔見到啊？有膏㗎。啲膏搣咗出嚟已經。點解佢會叫美人蝦？就係因為佢乾淨。真係超癲啊！呢個蝦好係唔需要點醬㗎，係唔需要點醬。非常之乾淨㗎。同埋咧係一啖咧係食唔晒㗎呢隻蝦。見到啊？呢個真係大家一定要買啊！呢個你要必試啊！